你又擁抱佢咯，擁抱佢。佢成日見㗎啦佢，咪咯。你唔好掛住佢啊，陳建文。你掛住佢定掛住我啊？我掛住佢軀體。冇人掛住你啊！收皮啦，收皮啦！成日見到你啊 Albert 你有冇掛住我啊？哇，有啊，好掛住啊，掛住屋企啊。係啊！哦，輸咗。係黐埋嘅嘢咧。叻開啊！你可唔可以好似啊？再嚟過啊！你要數㗎嘛？數咩啊1、2、3。呢個叫咩話 ？Boomerang。Boomerang。力標啊！啊 ，Boomerang，我喺度 Boomerang 我。你做咩？唔緊要，我哋唔好差佢。總之而家喺嗰度。我哋而家咧啱啱喺上野度落咗車，但唔知點解我哋要行去廁所啦。跟住咧 ，Albert 就好我嬲。哋聽講咧上野咧係會有嘢睇嘅。聽邊個講？我哋聽 Albert 講咧就話上野有嘢睇嘅。唔係 Albert 你繼續行，你繼續行，你當聽唔到。咁講啫嘛，你後尾先咁講，但係你一路都話上野有嘢睇噶嘛。哎呀，我哋聽緊108下鐘聲，我哋聽到90零下啦，我諗呢度啊。咩啊？呢度係唔係啦，呢個咩啊？呢個字邊有咁寫？呢個係照明，唔係線照紙啊！呢個幾點啊？而家我哋而家好危急啊！ 12點正前我哋會係。我哋而家11點40分啊！我哋得翻20分鐘，我哋要去。50零分我哋要去邊啊？淺草寺。我哋突然間就嚟咗淺草，後邊係晴空塔啊！咁我哋而家咧排隊入淺草寺，我哋實在太突發啦！其實而家已經係11點18分。11點58分啊，得翻2分鐘，我哋係冇可能入到去㗎。我哋而家就當自己喺銅鑼灣嘅白沙道，想入時代但係入唔到。59分啦！可能真係有煙花。應該晴空塔我諗，但係佢叫啲人行多5下。咁緊張啊！我哋59分啦！影住晴空塔定影兩邊咧？揀一啊！兩邊影到，你夠歪。喂，乜柒都冇嘅喂，Happy New Year 咯，佢講。但係佢冇煙花嘅。佢變咗 Happy New Year 咯，就係嗰度。咁就2025年啦。我哋聽唔明啲日文啊，跟住我都唔知啲人係叫我哋唔好行定行。新年快樂！我哋有冇甩咗啲人 RL 咯。 ？RL 咧？我哋而家排隊入呢個叫咩？淺草寺。新年快樂！耶！新年快樂！25年第一班見嘅人就係日本人。Anu。我哋去到雷門門口啦！睇下有警察叔叔。雷門啊！我終於見到你啦！細個就見到你喺電視。細個就淨係聽過你個名。唔知你夠雷啊！我哋入雷門啦！我唔知而家要做啲咩啊！摸嗰個雷門啊！啲人唔行嘅，但我想喺中間行喎，要摸佢喎。好殘眼，睇唔到佢邊度。夠唔夠高咧？我呢個雷門係咁高，我會唔會唔夠高㗎？中電快啲抱冧上去啊！中電，似摸龍底咁啊！好似佛誕摸龍底啊！喂，我夠唔夠高？我好似爭啲。阿高，嘿，我到。人山人海啊！呢個入邊好有氣氛喺度。夠唔夠氣氛啊？好逼啊！夠啦嘛！夠啦！
夠氣氛啊嘛，夠上嘢夠氣氛啊！真係好啦，我哋準備咗5 yen 去參拜，我哋就 search 緊咧究竟點樣參拜。咁大家留心啦，就係咧向神明深深地鞠躬2次，再雙手附近合十，唔係雙手在胸口附近合十，右手微微向前移動。我唔明呢句咩叫右手稍微向前移動，拍手2次，你試一次。係咁樣。應該係咁樣係嘛？唔係，首先你一開頭嘅就向神明收手，倒立好唔好？即係咧，其實咧係鞠躬2次，跟住拍手2次，跟住再鞠躬1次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去咗第2個門啦，小周丁啊！我哋穿過第2個門啦，但係嗰個小周丁喺隔離啊，我哋行唔到啊！我呢個掂唔到啊！陳中啲譜我都掂唔到啊！陳中點試下跳啊！有機會得嘅，真係？原地跳，係啊 sure 跳點會唔得啊？有冇咁勁啊？我哋而家行入去個本店度啦，希望今轉行到。超多人啊！冇下次啊！黐線，多人到啲人就咁掟入去。一齊掟，我哋掟咗啦，掟咗啦，快啲掟啦，掟咗啦。我未啊，你有冇拍牌？有冇咩鞠躬向神明鞠躬？未諗好去咩院添，你諗好未？我都唔知，究竟係點樣做？你等。掟唔到佢啲。咁你快啲鞠躬鞠躬，睇完鞠躬。你掟咗去邊啊？跌咗地下咯。經歷咗有冇2個鐘啊？有啦。差唔多2個鐘，好攰啊！企咗好耐啊！我諗我唔會再嚟下一次，佢哋排緊隊買嘢啊，喺入邊買緊魚手。呢一個跨年嘅體驗，實在太過難忘啦！開頭仲以為啊都幾順喎，應該幾快喎，但係點知去到後邊就停咗落嚟，佢就有啲截龍咁樣。跟住而家呢度好多啲攤檔賣嘢食，幾搞笑喎！但我哋好飽喎，我哋啱啱去完都走。我哋今日去咗秋葉原啊，跟住見到有好多福袋啊，後面好多福袋啊。但係咧，我老公話仲有咁多喺度，係咪代表唔吸引？係咪唔吸引？勁多人啊！成個秋葉原都係人啊，所以新年1月1號都唔怕冇嘢行嘅。Tokyo never stop。すごい。啲松板牛咧個肉汁好出，佢超 juicy 啦，超多油脂啦，超軟熟啦，超好食喎 ，crazy 好正喎。但我其實我唔知食緊咩部位，總之佢係松板牛係 number one。呢個西冷切開咗，啱啱咬過咧好軟熟啊，嚇，因為好軟腍腍啊，好好食啊！我而家食呢一個係松板牛嘅肉眼咁樣㗎，呢個係咪肉味勁啲？因為佢好似冇啱啱上啷咁腍，但係都好腍。呢個係魷魚，佢好大陣海鮮嘅味道啊！邊個好大陣海鮮？個魷魚咯，真係好濃郁啊佢個味。果然係呢個鳩巴和牛壽司，嗰個和牛壽司好好食啊！佢個肉超級軟熟，同我嗰次喺高山食嗰個咧差唔多嘅，好好食啊和牛壽司。我係黑多少少，多少少。
早晨，今日係尾2日，我哋去咗鎌倉啊，好多人啊。今日都好天啦，冇落雨就係好天咯。落雨就係好天啦。係冇落雨好天，但係今日係第一日見唔到太陽啦。你想落雨定陰天啊？係講得好。咦，要對卡出去㗎？唔係，你就咁跑出去啦，你就咁衝出去。收嗲啦，細聲啲啊！日本嚟㗎呢度，失禮啊你。個個都講緊嘢啦，而家喺架車。失禮街坊。終點開唔開心啊？今日我哋去郊遊啦。好大開心啊！你睇我個樣。你有冇掛念我哋去土耳其我哋嘅郊遊之旅啊？打你108下，當你係嗰個淺草嗰個鐘。啱啊！我你終點係啊終點108下敲鐘啊！唔係啊，打我108下下有好意頭啊！點樣啊？點解我係宮崎駿啊？鎌倉嘅大街，而家係10點半就，我哋而家揾啲嘢食先。係鎌倉茶乜鬼？佢有喺杯就係硬啲嘅雪糕，呢個就係軟雪糕，嗌咗呢個人氣 No.1。晨早流流食雪糕係咪黐咗線啊？哦，佢啲粉，佢啲粉好勁，要食啲冇咁多粉先得。佢個抹茶味冇我想象中咁濃。去咗一間專賣 sticker 嘅鋪頭，我揀咗呢個貓貓，可以貼喺身嗰個篋嗰度。佢俾咗個籃我，睇下個籃幾細個，同我塊面一樣大啊！好得意啊呢個籃，超可愛啊！但係呢個幾得意啊，買咗呢個話佢係蛇嘅貓貓啊，呢度有好多貓貓嘅嘢啊！呢度買咗杯啊，好殘忍啊！我哋而家喺鎌倉站。我哋搭呢個江之電去，我哋而家喺鎌倉高校前。陳建文買到咧，啲手信要攞住啦，個袋冇位啦。停終點係咁買嘢，上車我哋入馬當先，衝啊衝啊！企呢度舒服啲，我係病買一個。我哋喺邊啊？介紹下。我哋去鎌倉高校前入樽。入樽啊？有冇打籃？我哋要打籃球雙贏喎。係啊。我覺得我哋都霸咗個靚位喎，雖然呢度係車尾。但係起碼我係有個側跟嘅窗邊位可以望風景。車長室啊，好似以前玩揸電車咁，成日都唔識買站，都唔識停。我哋到咗鎌倉高校前站，後邊就係個海景啦，好靚！佢個海咧反光啊，個太陽射落去，超級靚啊！呢個位真係超多人啊，好似西環海旁咁樣啊！好好陽光啊今日，竟然唔記得帶超，因為本身以為陰天。對面馬路啊，係佢哋。佢哋扮傳播咯，好無聊啊！我超近啊！仲要係古典車，哎呀好靚啊呢隻！好勁啊你！100蚊，100yen係嘛？算一個1萬1唔收你啦，唉，咁靚影到$10,000啊！好靚喎真係，咦佢架車佢幫我哋跑過咪應該？我而家跑過去影我架車啊，跑到甩碌啦！架車喺我後邊咋，佢走啦！好攰啊！啱啱跑完個步，唔知幾耐冇跑步。我哋而家出發去江之島揾貓貓啦。轉眼我哋已經嚟到江之島啦。江島城。因為我講我自己啊，無啦啦話人哋阿叔都勁冇禮貌咯。你有冇諗過而家我哋就係全部都係阿叔阿姨，所以梗係玩自己。無啦啦影緊前面個阿叔喺度，呢度有個阿叔。嗱呢度啊，前面有兩個阿叔。係喎，前面有兩個阿叔。哇！呢條街好多人啊，但係都 keep 住行嘅，都 OK。我哋行到去個神社底啦，係咯，幾靚喎，好大喎。
江之島嘅神社，呢度係祭三姊妹嘅神，即係邊三姊妹啊？唔知啊，即係大家姐、二家姐同三家姐。三人姊妹之女神樣。上到嚟啦，我哋都係拜拜，用個5 yen，5 yen 代表緣啊，緣分。呢個係 sirloin，呢個係 rib 啊，好似呢個係 lean， 即係最瘦。辛苦晒兩位小助手。少少堅一條先，呢度仲有少少，劈埋落去。片豬款沙布沙布。佢前2日啲回應翻晒嚟。你係咪 PTSD 啊？未至於。呢個還好係嘛？啲㗎嘛。食得啦！好腍啊！呢個肉好腍喎，你食咗未啊？好好食啊！真係。因為介紹得好好非常之好。好味啊！但係我覺得我哋第一晚食嗰個煎嗰個就再香啲，可能呢個薄唔同嘅感覺。OK，有冇啲咩要反轉？泥大廚好好食啊！我整得好食啲定佢整得好食啲啊？咁你而家快啲整啦！